大家好，又係 Yoyi 啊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嚟到3月尾呢，就係臨近我生日嘅時候啦，好多謝男朋友今年呢，就安排咗個生日旅行俾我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一齊出發。再見啦，圓圓，5日後見啦。同之前幾次去歐洲嘅旅行一樣啦，我哋今次呢都係喺 Bristol 機場度出發嘅。雖然唔可以帶埋貓貓一齊出發啦，但我個背囊都掛住咗佢喺上面。由於我哋係要預先去做一個 visa check 嘅過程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早咗好多去機場。趁仲有少少時間呢，我就決定去 Starbucks 坐下啦，咁就嗌咗呢期新出嘅 Lavender Matcha Latte，咁我覺得都幾好飲，而且個味道係好清新嘅。我哋仲有成個幾鐘先上機。佢喺度單緊片，陣間上機睇。唔知做乜嘢，佢今次 close gate close 得勁快啦，跟住搞到我同男朋友係跑去上機。飛下途中呢，空姐就話有呢啲 scratch card 買啦，咁我同佢係高度 scratch card 嘅中毒愛好者，忍唔住都買咗幾張。最後當然就係冇中到啦，不過可以喺機上面玩呢，都係一個幾得意嘅體驗嚟嘅。一落機就見到久違咗超耐嘅71，決定入去睇下。我見啲人話一定要試呢個朱古力奶，想買盒咯，買盒試下，勁大盒咯佢。喺哥本哈根嘅機場，你要出返市區，其實就好方便嘅，直接去搭佢嘅 metro 就可以㗎喇。我哋預先喺手機 down 咗個叫做 DOT 嘅 app 啦，咁你喺入邊買返你需要嘅 City Pass，咁就冇問題㗎喇。買咗 City Pass 咧，其實任何交通工具咧，基本上都可以搭㗎喇，咁所以真係好方便，建議大家嚟玩咧都要買。勁舒服啊！啲空氣勁好啦，條街勁乾淨，啲路好闊咯，適合嚟旅行。已經感覺超良好。落咗機之後，我哋就直接去到我哋住嘅 City Hub 咧，要做咗 check in 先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係要去攞呢啲手帶啦，嚟登記佢做埋個門市咁樣嘅。其實佢咧就係一間青年旅社嚟嘅，咁但係佢所有設施啊、環境都係非常之乾淨啦，咁所以都好推薦大家可以去住下嘅。終於行到啦，我哋係喺下邊。都係勁得意啊！有塊鏡，跟住就有張床啦，入邊有啲鋪頭，唔知見唔見到？就係掛衫、毛巾、浴袍咁樣，跟住 bathroom 就同人哋 share，呢個係我哋嘅初體驗。但我暫時覺得 so far 都幾滿意，因為張床已經超級夠大咯。等我哋 settle 好晒啲嘢，已經去到10點幾啦，咁我哋就直接去咗 City Hub 對面嘅一間 pizza 鋪咧，度買咗個 truffle pizza 嚟試下啦。極速攞咗個 pizza 翻嚟啦，跟住仲有喺 Seven 買嘅 Summersby 咯，佢有呢個 elderflower 同埋 mango 味，睇到勁香咯，就係出面對面咋，跟住就即刻攞嚟試。我唔講啦，好肚餓啦，我哋已經差唔多10點未食嘢，食咗先。嚟到第二日咧，就正式開始我嘅生日行程啦。咁我哋一早咧就嚟到一間非常出名嘅鋪頭度食 brunch 啦。全部咧佢就分為3道、5道、7道餸咁樣嗌啦。咁你揀翻自己想食嘅嘢就得啦。呢個應該係三文魚，跟住腸餅沙律、香腸、overnight oats，跟住就係牛角包，仲有我標配嘅 ice americano。佢呢間餐廳呢種一小碟嘅形式呢，咁其實我覺得全部份量都係啱啱好啦，而且又可以試晒呢唔同種類嘅嘢啦。咁我嗌呢5款食物入邊呢，全部都係好好食嘅，尤其係個 overnight oat 啦，咁佢有個蘋果醬喺入邊啦，咁所以佢係酸酸地呢，係超好食，我未食過咁好食嘅 overnight oat。我哋而家要去新港附近行街，今日生日嘅行程就係行街啦。已經好近我哋第一個目標啦！呢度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 Hay House，諗住睇下啲家品嘅。Oh my god，勁靚咯！我哋呢就冇喺度買任何嘢啦，因為諗住睇晒所有鋪頭先決定買咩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個鬆餅啊，勁可愛啊！啱啱仲想話自己唔買嘢，結果揾到車厘子啊！第一次見到實物啊，咁要買啦。等我揀隻個樣可愛啲嘅先，慢慢揀下先。
個咖啡杯勁靚啊！好想買個翻去沖拿鐵嘅，呢個紫色係我嘅色啊！既然係生日正嘅，我都忍唔住買翻對鞋俾自己。到最後我就買咗黑色，因為上咗腳紅色好似一般般，唔係好襯我。買完對鞋呢，就直接去咗我今次嚟哥本哈根最想去睇嘅新港。其實有少少天氣唔好，但我覺得都幾靚咯，同埋成個丹麥嘅 feel 都係勁舒服。跟住呢度有個船嘅 tour， 不過唔好天就唔錯了。行到凍冰冰，我哋買咗個 crepe， 都幾好食咯。佢係 banana 加 Nutella。嚟到今日嘅重頭戲啦，咁就係去一間叫做 The Olive 嘅餐廳呢度食生日嘅晚飯。頭盤呢就係一個三文魚塔塔啦，咁我覺得非常之新鮮好食嘅。然後呢就係有個白蘆筍嘅湯啦，係非常濃郁同埋 creamy 嘅。跟住主菜呢就係一塊牛扒，有啲配菜啦。咁無論係個牛呢定係啲配菜呢，全部都係煮得非常之好食。咁甜品就係一個 crème brûlée啦，咁我覺得佢就正常發揮，但成間餐廳氣氛都好好啦，都好推薦大家去試下嘅。第3日唔小心瞓晏咗啦，所以一醒呢就要直奔去我哋 book mark 咗好耐嘅 coffee shop 啦。琴日經歷完一日落雨嘅丹麥之後，佢1號天勁靚咯，但可惜我哋琴日去咗新港嗰邊，唔知今日有冇時間再去影過一次相，因為好天真係爭勁遠咯。眨下眼就嚟到我哋想去好耐嘅 April 啦，咁佢入邊呢設計都係非常之靚啦，而且 menu 呢佢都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咖啡俾大家揀，佢仲會有一啲叫做 tasting menu 嘅，俾啲啱中意飲咖啡嘅人去試啦。你睇下佢真係靚到揼一聲，我覺得好似去咗一個博物館咁樣。嗌咗杯 coffee tonic， 佢試 filter coffee。我哋後尾買咗咖啡豆，佢仲要送咗個 tote bag， 佢話有底㗎。勁靚咯，勁似邊色配色。咁我哋今日嘅主要行程呢，都係去睇下家品啊、杯啊等等同屋企有關嘅嘢啦。成個行程都係勁豐富，睇到完全唔想走。我就係喺呢間鋪頭揾到一隻我好想要嘅杯。咁呢間鋪頭呢，就專係賣一啲陶瓷啊同玻璃製成嘅一啲製品啦。咁你可以喺一邊呢見到師傅呢都喺度做緊一啲玻璃嘅裝飾。咁呢隻係一隻太陽蛋嚟嘅，勁 Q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另一間呢專係賣家品集合店嘅地方啦，入邊好多都係嚟自丹麥啊、瑞典呢啲北歐嘅牌子嚟嘅。見到呢隻碟好靚啊！仲有透明嘅 version 啊！睇完家品呢，我哋都途經咗一個丹麥幾出名嘅景點啦，叫做圓塔。勁激氣咯！琴日買完呢對，見到呢個，damn！佢仲有米食。睇到呢度唔知你有冇發現我哋未食嘢呢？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嚟咗 market 啦。咁呢個市場呢，佢非常之乾淨啦，而且係冇魚腥臭味，地下都係乾嘅。兜咗個圈睇咗一輪之後呢，我哋決定坐低喺呢間鋪頭度食嘢。我哋呢就嗌咗個蠔嘅拼盤啦，雖然佢嘅蠔偏細隻啦，但係都係好爽好甜嘅。我哋仲嗌多咗份刺身啦，咁三文魚同帶子呢都係好新鮮好食嘅。由於呢間鋪頭質素唔錯啦，最後我哋都再加多咗個海鮮拼盤，咁埋單加埋呢，大約呢度就食咗1000蚊。食完嘢有啲口渴就嗌咗杯冰茶啦，係店員推介嘅，咁而且有陣淡淡嘅花香味啦，都幾解渴。Market 嘅出邊呢就有啲攤檔呢係賣蔬果嘅，唔知係咪英國養成嘅習慣啦。我嚟到呢度都好中意睇人哋啲菜賣幾錢。喺 market 食嗰餐海鮮呢，真係超飽啦！到夜晚我哋都冇食嘢，最後呢就返到去 City Hub 呢，就買咗支啤酒飲埋呢，就瞓覺啦。嚟到第4日呢，已經開始唔想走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係搭巴士呢，去另一間我好想食嘅牛角包嗰度食早餐啦。男朋友呢，就嗌咗個巴斯克芝士蛋糕啦，而我呢，就係食呢個開心果牛角酥嘅。咁我仲有杯標配嘅 Ice Americano 啦，咁佢就飲 latte。呢個牛角包嘅表面呢係非常之酥脆啦，而且入邊呢係有一大劈嘅開心果醬喺入邊啦，但都唔會好漏，我覺得幾好食嘅。食完嘢就去附近嘅國立美術館行下啦。咁嚟到歐洲旅行，我覺得其中一個必有嘅行程就係去美術館。咁我哋呢就係買青少年嘅飛啦，咁就 under 26歲呢就可以買㗎啦。咁大概就係95蚊 DKK 一個人。同以往呢喺巴黎羅浮宮睇嘅畫作唔同啦，呢邊呢就比較多一啲抽象派啊或者超現實主義派嘅畫作嘅。去完美術館呢，咁我哋順路就去埋附近嘅呢個玫瑰宮啦，又名羅森堡城堡嘅。
呢度入場費呢就係230蚊兩個人啦，而我哋嘅隨身行李呢亦都係要 locker 擺好嘅。畢竟門票嘅價錢都唔平啦，咁我預咗佢會有多啲嘢俾我睇，但我自己就覺得比較單一乏味啦，咁所以好快呢，我哋就走咗，加埋都已經好肚餓啦。我哋又去翻琴日個 market 啦，因為我哋都未食好出名嘅丹麥 open sandwich。呢個係 Danish meatball， 佢呢個就係佢嗌嘅 steak tartar， 好似好好食。我哋要食先啦，好肚餓啊！我哋等佢親身講下呢個嘢好唔好食。combination 好食嘅，即係牛味冇唔腥啦啲肉，一嚟，二嚟佢上邊啲配料係酸酸甜甜咁樣，再加啲芝士少少鹹味，咁夾埋一齊就好好咯。跟住我呢個就係有啲生嘅紫洋葱，加啲 chives 同埋薯仔沙律。我覺得個肉嘅口感似雜肉咯，但係薯仔沙律係好好食，啲 chives 係勁香，跟住個包係有少少果仁咁樣，係好評嘅，我覺得一致好評嘅呢個 open sandwich。食完個 open sandwich，因為我哋太掛住琴日啲刺身，所以我哋又嚟咗呢度食啦。咁今日呢就有呢個拖羅，咁我哋就嗌咗份拖羅啦，然後再加多咗個生蠔嘅。蠔嘅水準呢就同琴日差唔多啦，而個拖羅呢，雖然佢唔係肥到入口即溶啦，但對於我哋呢啲冇得去日本嘅人嚟講，我覺得呢個頂下癮都好夠噶啦。食完嘢又係漫無目的咁行啦，跟住就俾我發現到呢個唔通就係傳說中嘅丹麥藍罐曲奇，不過到最後都冇買翻去。最後一日嘅晚餐呢，就獻咗俾泰國菜啦，因為食咗幾日呢啲西餐呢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我要食翻啲亞洲嘢啦。不過因為佢鋪頭好細啦，而且我哋又冇 book 到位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買外賣啦。我哋翻咗我哋青年旅社個 common 度食，我嗌咗 pad thai 冬陰湯、青咖喱雞，聞落超香咯。我哋要開動了啊！仲有泰奶。你睇我哋一啖接一啖就知道佢係好食啦，佢係真係好 classic 嘅泰國菜味啦。我喺英國係未食過咁正宗嘅泰國菜。如果我再嚟哥本哈根，我係一定會再去呢間鋪頭度食，真係大癲啊，勁好食啊！轉眼間已經食飽，帶大家去睇下個 share bathroom 啦。咁佢入邊呢就有好多掛鈎啦，而且同埋有擺衫嘅位置，大家唔使驚嘅。跟住佢就係嗰啲頭頂式嘅花灑啦、水壓夠啦，而且係夠熱嘅啲水。咁佢呢就係用 Rissos 呢個牌子嘅沖涼啦。咁係唔係嗰啲 cheap 牌子嚟嘅？同埋呢，佢嘅地下呢都係非常之乾淨啦，冇乜頭髮啦。咁大家住青年旅社驚污糟嘅都可以唔使擔心。嚟到最後一日啦，你睇下佢幾好天，絕對係我哋5日喺哥本哈根最好天嘅一日。最後一日呢，我哋就嚟到呢間 Farm to Table 嘅一間 cafe 度食啦。咁所以佢嘅食材呢都係非常之新鮮嘅。我哋2個人加埋呢，就嗌咗2杯嘢飲啦，再加3樣嘢食嘅。男朋友就揀咗呢個包啦，佢就話啱佢口味，佢都幾中意食嘅。呢個係 leek 加 potato soup 包，好似勁好食，我唔多要食啦。呢個佢係個 cream 有啲酸咯，但我覺得係好食嘅。個包係軟熟嘅，好啦，我要食啦。你冇睇錯，我哋食完嘢就已經係直奔咗去機場啦，因為時間都好問啦，因為我哋今次係搭晏晝機翻去嘅。好多謝男朋友安排咗今次嘅生日旅行俾我啦，我相信我哋好快又會再出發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